我依家咧係四機齊錄啊！咩？隻高踭鞋嚟，好睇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唔係啊，你跣啊，跣咗出嚟啊！我驚你又睇咗部機啦，係睇部機，因為我校咗角度啊。係咪？但係佢飛咗落嚟。都 OK。你個機未實啊？呢度夾唔實呢個位，你夾實啲先。俾我一個唔使啊，我四機齊錄。叫咗四機齊錄啊！邊四部啊？呢部都用緊㗎。你兩個嚟啊！人稱汪物先，四機齊錄。汪物先四機齊錄。黐線。不過影咗俾 Kevin 睇啊，四機齊錄。喂，呢度正中間。好，俾埋我。揸埋你自己嘅電話。但係其實呢個係咪錄嘅？正面。正面啦。唔係，我用埋高 S 正面俾你睇。得未？OK。藍燈喎，大佬。小心。得個。我四機齊錄你嘅影相咯。我喺呢度咁樣角度影相係可以咁樣啦，即係嚟係啊，縮埋啲嚟啊喂，係啊咁樣，係啊影個腳。好宏偉，我中意呢個，好宏偉，四機齊，咁啊太陽光，腳底仲有兩個拼衣啊，記啦嚇。中間都有嘅。佢俾啲係佢個女嚟嘅，即係嚇一個佢老婆兩個老婆啦，係嘛？同拼衣一樣樣嘅，頭先嗰隻拼衣一樣樣嘅。其他啲好似係佢女定啲仔。影唔到啦，嚇咩？好係啦。影唔到佢腳趾喎，個腳趾啲。參觀下，除咗影之外，鴨仔，周圍都有㗎啦。鴨仔、人仔，哇！有隻鷹咁啱，有隻鷹喺度。Go。One button, yes. Okay. Well, you hop out of the way, they're going to take a picture. 分享。咩啊？佢點解呢度咁多褲檔嚟㗎？咩嚟㗎？先冇放大影。鷹嚟嘅喎。鷹。唔係啊，佢上落嚟條鏈綁住塊，可能一啲裝飾咯舊。喂，你睇下佢個面底其實有紅色嘅喎，見啊？嚇？有紅色嘅喎。